飛機偷影空姐雙腿，領隊認擾亂秩序。48歲嘅陸國雄喺舊年12月搭 CX 由曼谷飛翻嚟香港，偷影同一個空姐雙腿2次，被對方質問之下，佢就話已經 delete 咗啦。空姐決定報警。警方喺佢部手機嘅記憶卡入邊發現一段偷影空姐嘅短片同30張空姐相。科技組人員仲收復到23張已經 delete 咗嘅相，證實全部都係偷影空姐嘅。佢尋日承認喺航機上面作出擾亂秩序行為罪。裁判官就將案押後到21號，索取社會服務令同感化報告判刑。